學校係一個好有趣嘅地方，喺學校你總會見到有好多神奇嘅規定，而今日我哋就嚟介紹一下某間學校嘅神奇規定。網友投稿㗎，唔關我事。我同你講啊，今日咧我要翻學，之後拎咗張學生證俾佢睇啊，之後佢話你唔着校服，你唔可以入去啊！啫，人哋拎咗校服外套啊，就話阿叔我咁樣入去得唔得？之後佢話你呢啲叫校服？唔係啊，校服外套唔叫校服，咁咪叫我買校服外套咯，唔着都得啊。佢話校服外套啊，呢啲算叫做校服咩？要着整齊校服翻學啊！之前話唔帶你翻學，而家話唔着校服唔俾翻學校喎。即係我準備比賽，我都要着見死人校服過去咯，真係多謝佢。你知唔知最好笑係咩啊？我哋成堆人喺度咯，之後咧，佢話要老師嚟接啊，之後咪有兩個嚟咗先嘅係學生會幫手做嘢，之後有個人咧已經着晒成 set 校服，學生證都帶咗，之後個阿叔話：哎呀，你個老師啊冇申報嗰個活動啊，唔俾你入去啊，要老師嚟咗先可以。不過人哋着晒又唔俾入，冇着又唔俾入，即係玩晒啫。之後我咪話咗咁多人要老師接，真係好玩嘅啫。佢直接喺嗰度講，即係個阿叔唔理啦，係玩手機啦。即係玩手機之後，人哋問佢話，即係攞件外套嘛，阿叔呢件算唔算係校服啊？之後話咩啊？呢啲咁樣都叫校服啊？